嚟到2026年第21條呢一度咧，佢就講到 w(x,y,z) 咧就為一個 quadrilateral， 即係一個四邊形。咁所以喺呢一度咧，我就先畫翻個四邊形出嚟。咁亦都隨機咁樣俾翻幾個名佢，咁就 w(x,y,z) 啦。喺呢一度咧，我亦都將 w(y) 咧就連埋一齊，因為咧佢就提到就話呢一個 angle w(x,y) 咧就等同於 angle y(w,z) 啊。喺幅圖上邊亦即係話以下呢兩隻角就會係相等啦。咁同一時間咧，佢亦都俾咗第二 pair 角咧都會係相等。咁今次咧就用粉紅色去代表翻。咁佢亦都講到 w(x) 咧就會係9。w(y) 就為40，以及 x(y) 咧就為41。今次我哋就想知道呢一個四邊形嘅 perimeter 會幾多啊？咁由於咧我哋已經有兩 pair 角相等啦，咁所以好明顯我哋會見得到呢個 w(z,y)。咁我哋咧就會係同另外一個三角咧就會 similar 啊。今次咧就會同 triangle x,y,w 咧就會 similar。因此利用到 similar triangle 嘅 properties 嘅話咧，咁我哋就直接寫翻三個分數出嚟。咁我都希望同咧就習慣做呢一樣嘢，咁就唔需要諗得太多。咁就 w(z) 啦。w(y) 以及呢一個咧就為 z(y)， 至於 denominator 咧就為 x(y), 跟住 x(w) 以及呢一個咧就為 y(w) 噶。嚟到以下呢個位置咧，咁我哋就做翻一個填充。咁我哋將已知嘅所有數字咧就擺晒入去就得噶啦。咁我哋咧就唔知道 w(z) 嘅 x(y) 我哋知道係41，跟住 w(y) 咧就會係40，以及呢個 x(w) 咧就為9。至於 z(y) 咧，我哋都唔知，咁同一時間咧，我哋呢個 y(w) 咧就為40。利用到左手邊呢兩個嘅分數咧，我哋就可以寫得到，其實 w(z) 咧，咁喺幅圖上面我亦都 mark 翻低 w(z) 咧就會計得到，就係呢個1640再 over 翻呢個9。咁至於我哋利用到右手邊呢兩個分數，同樣地亦都可以計得翻呢個 z(y) 嘅長度出嚟㗎。今次 z(y) 咧就會計咗係呢個1600再 over 9。所以去到最尾咧，如果你想要計翻佢呢個 quadrilateral 嘅 perimeter 嘅話，咁你就將呢四條邊就加晒佢。咁所以我哋就會有1640除9，再加翻呢一個咧就會係1600除9。然之後咧，亦都會有加9，再加翻呢個41。咁最終同我撳翻計數機咧，你應該會係撳到410嘅。咁因此呢一條答案咧，就自然會等同於 C 啦。